日帶大家參觀我嘅房。今日咧就有兩位玩新娘環節，好朋友玩新郎。喺第二位好朋友喺邊咧？呢個就係我嘅 dressing room 啦，歡迎大家入係啦，嚟。咁但係點解我哋會喺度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邀請咗佢呢兩位朋友，係啦，係啦，邀請咗呢兩位朋友嚟湊下熱鬧嘅。因為我開 show 咧，我需要有好多朋友喺我身邊，令到我唔緊張係啊，如果係會啦。好緊張。但係唔知點解第二位朋友唔見咗咯。出嚟㗎，出嚟先，我出嚟㗎。唔係入嚟 come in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嘅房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三個嘅位，化妝啊、食飯啊嘅位啦。咁我哋有我哋嘅個人物品啦，都比較亂嘅。咁就呢個係浪姐嘅，呢個唔好嘅，呢個係黃小卓嘅。係啦。跟住呢度就我哋平時擺衫嘅位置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因為我哋覺得咧，其實佢都用唔晒咁多位，同埋驚佢覺得寂寞，所以我哋用唔係啦，所以係佢哋自己為入嚟。空間呢個土地空間，係啦咁樣。跟住我哋嘅鞋啦，跟住呢度咧，呢度犀利啊！最天音呢 corner，同埋我頂帽啦，都要宣傳翻 New Fantasy 啦，歌啦，冇錯啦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去聽啦，同埋記得